好多時咧，嗰啲即係爛滾友咧，即係話出去滾完之後咧，俾老婆揭發之後咧，老婆咧就梗係話叫佢交代真相，究竟係點樣嘅咁樣。嗱，如果老婆咁同你講嘢咧，即係有機，有得救，有得救，即係叫即係你係出名嘅爛滾友啦，俾你講個理，俾個下台階你。係啦，大家落到台。係啦，咁咧即係有盼望㗎。係啦，有盼望嘅。但係如果佢粒聲唔出，執晒嘢走，咁就冇啦。即係話咧，當一個女人咧仍然要你交代真相嘅時候咧，真正嘅潛台詞係咩咧？你講啲嘢嚟呃我啦，係啦，或者對住個爛賭嘅老公都係，啲錢點解唔見晒嘅？戶口啲錢佢拎去咗邊啊？我話嚇，係咪應該賭？係啊，點解賭？係啊，仲要俾你解釋嘅。點解賭啊？即係你個爛賭鬼咧，其實你已經係爛賭成性嘅時候咧，個老婆非常清楚，都知道你係攞咗去賭啦，係咪啊？咁仲問你咩咧？冇得問啦！你一係咧就即係我嘅意思，即係話你一係就接受佢繼續，一係就放棄佢嘅啫，得兩個。嗱，而家我哋嘅梁振英咧就係陷入一個咁嘅處境啦。我叫政壇大滾友，呢個政壇大滾友咧，我哋嘅泛民議員竟然到今時今日仍然話請你出嚟交代真相啊！請你解釋一下，嚟立法會解釋。程序啱嘅喎。啊，程序啱。你咪講程序咯，啱啦，大家啱最型啦。梁振英係講程序啊嘛。程序啱嘅，因為我即係未審先判咧，好似唔係幾好啊嘛。咁啊，俾你講下咯，講下嗰個理由，市民大眾都能夠即係能夠降到溫嘅。咁咪放你一馬咯。但係降唔到溫嘅嚇，咁啊我就再進一步咯。呢個就叫政治啦，係咪？我有同你講政治咧，泛民。你即係我嘅意思，唔好話咁講。先講民主黨同埋公民黨啦。你仲講乜嘢嘢叫做即係嚟立法會交代啊？你哋應該而家即刻，你謝偉俊都做得好過你。謝偉俊咧就已經咩咧？不信任動議先。嗱，當然我哋知道佢抽水啦，呢個唔講啊。即係呢個動機係冇得講嘅，但係最少抽得好係啦，或者係佢叫做做啱咗一步。但係其實我哋話仲交代咩真相？而家真相清楚不過啦，係咪啊？你應該已經開始展開彈劾工程㗎啦，你就唔識玩政治啦。如果你講翻政治，其實要去交代真相，點解唔可以即係揾私家偵探去調查呢件事？立法會啊？即係可以佢自己撳荷包啊！我意思即係私人啊，揾私家偵探調查，你因為唔會動用到警方㗎嘛呢件事係嘛？私家偵探香港唔合法。我諗咧，你私家偵探都未必查得出。但係咧，你展開彈劾咧，彈劾係咩個工程咧？就係話立法會咧有1/4嘅議員能夠同意展開呢個工程，跟住咧立法會就可以將呢件事交俾終審法院嘅首席法官，由呢個首席法官展開調查。嗱，到時可以傳召好多證人。但係呢個即係嗱，我哋講啦，佢僭建唔係最大罪啦，一定。而家係講緊誠信啫，誠信我哋似乎表面證供咧就話，即係真係誠信已經係破產㗎啦。咁一個誠信破產嘅人係咪就係可以被彈劾，不能夠成為特首咧？嗱，講誠信梗係唔可以做特首啦，即係你講真，梗係唔可以做特首啦。大家認為所有政客都係講緊大話㗎喎。但係當你奧巴馬，即係有啲人問嗰啲個政客，喂，你即係做政客嘅秘訣係咩啊？就係不斷要預言要有事發生。咁我話：如果你啲預言落空咧，你咪繼續解釋點解冇發生，又繼續再講預言有嘢發生。咁呢個先係政客啊嘛！嗱，個個都係咁㗎啦。嗱，但係咧，我又覺得咁嘅。你而家問題就係話，你講翻政治啊，政治就係話，當你所謂嘅誠信問題就係話，去到一個地步，就係市民已經唔再信任你啦。嗱，呢個就係政治問題啦，係嘛？即係你所講嘅一切施政嘅 promise 啊嘅承諾啊，冇人再相信你啦。咁已經係施政失效。嗱，講翻呢個彈劾咧，我又係用政治嘅角度嚟講，唔好講啱與錯先。你今時今日如果泛民仲未能夠睇，應該係公民黨同埋民主黨，仍然係話睇下點先啦，就好似以前一樣啊，等佢嚟立法會解釋下先啦咁樣。嗱，你就唔睇而家人哋1月1號要佢落台啊，即係香港市民嗰個嘅火氣啊，已經去到一個咁嘅地步。你其實展開彈劾工程咧，講真，你彈劾唔到佢嘅，大家又清楚政治現實。但係最少一個歷史 record， 呢個嘅梁振英係曾經被動議過去彈劾。因為點解佢過唔到咧？到最後點解咧？到最後咧譬如終審法院嘅首席法官展開調查屬實，呢個人講大話嚇，佢應該一早知嘅。即係呢個係有法官嘅判斷嘅，唔一定要所謂嘅證據確鑿。
法官你都知咧，法庭係咩？到最後法官信唔信你嘅啫。法官話我唔信你，我覺得你講大話嘅話咧，咁呢個就成立。成立咁點啊？到時咧立法會咧就要2/3嘅議員通過，又跟住可以報請呢個人大呢件事就係我哋彈劾呢個特首，唔該你罷免佢啦咁樣。嗱呢一個咧我都知道一定唔會通過嘅。2/3已經通過唔到啦，即係嗰個議員嗰度啊，一定通過唔到。但係我都講啦，你而家我而家想講主要就係公民黨同埋民主黨似乎喺呢個咁嘅政治氣候當中咧，仍然覺察唔到。你再叫佢上嚟交代咩真相咧？呢啲嘢咧就已經市民都覺得你真係又俾佢再講多啲大話，即係大話仲唔夠多啊？即係咁樣咁嘅狀況。咁你覺得點啊？應該點做啊？而家咪即係話應該咧唔使講咁多啦。香港市民1月1號就企出嚟，就即係叫做用你嘅聲音。好似彈劾2個字咁啊！彈劾你都可以彈劾嘅。由立法會一班嘅泛民議員咧，18個人展開彈劾工程啦。